西安嘅肉夾饃大家應該試過啦，有冇試過山姆嘅肉夾饃點樣整啊？今日帶大家做一做，試下佢，行啦！咁首先咧，我哋會準備咗啲豬踭啦、京葱、薑片、洋葱半隻都 OK 啦。我哋煲水，放啲京葱同埋薑落去先，加啲料酒，豬踭放落去，最好係凍水落鑊嘅，放落去，等佢去飛一飛水，去一去腥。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面頭會有啲泡嘅，跌咗去。呢個煮嘅過程大概10分鐘左右都冇問題嘅，長時間啲都唔緊要。10分鐘過後啦，就將我哋嘅豬踭攞出嚟，沖一沖凍水。咁我哋準備一煲水，咁呢個就係出邊有得賣㗎啦，濃縮咗嘅一啲滷水嚟嘅。我哋今日用嗰啲就係叫做黑鴨滷水，松茸精啊。焯過水嘅豬踭放埋落去，仲有半隻洋葱放埋落去，4隻啱啱好。我呢度放咗一包嘅濃縮滷水嘅，嗰隻叫做黑鴨滷汁。2個半鐘之後就可以起鑊啦，撈俾大家睇下啦。先將個洋葱攞起身，哇 ，Q 彈嘅口感啊！2個半鐘成型㗎啦，撞就係咁樣啦。OK， 歐包我哋就用200度烤2分鐘，要有呢啲龜裂紋嘅，咁就脆㗎啦。先整咗脆咗佢，我哋再放啲豬踭入去，正到爆！烤脆咗之後，揾把刀插落去，兜個圈，打翻開。佢本身會有啲堅果啦、果仁啦咁樣樣，好適合做呢個嘅。嗱，咁樣2個半鐘之後咧，啲骨就好容易拆到出嚟㗎啦。去到骨，跟住我哋切細佢，做一個特別版嘅肉夾饃嚇。呢啲求其切，你睇下啲骨膠軟，淨係就咁食啊都正到爆啊！可以配飯。今日我哋就配咗呢個歐包嘅，首先放落去，再將呢個骨膠原放埋落去。哇！呢個滿滿都係肉啊！啱啱咪有啲洋葱嘅，我哋將啲洋葱切埋碎佢，就唔好淨係絲喎，絲好難咬得斷，咁我哋就切碎。吸埋。食嘅時候咧，可以將佢撳扁，食起身就會好啲啦。你睇下睇知道脆啦。嗱，食嘅時候咧，咁樣撳扁，跟住再食。正到爆啊！記得翻屋企試下咯喎，好似去咗西安咁啊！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